節啦，30分鐘打後呢，係有少吃力，但係其實佢哋嘅防守仍然係滴水不漏嘅。亦都見到一班小球員啦，嗱臨翻更衣室，再作休息嘅時間呢，亦都係聽取教練嘅指示。咁我哋中場呢，亦都繼續會有活動啦。咁鏡頭亦都影到啦。咁曼聯嘅名宿 Antonio Valencia 華倫西亞啦，同埋藝人 Jeffrey 都會入嚟同現場嘅球迷啦，同埋我哋一啲得獎嘅球迷呢，會有互動嘅。星期五嘅半場時間咧，見到史談咧係玩遊戲都好認真嚇。睇睇今日華倫西亞啦，咁啊會有藝人、有前球員各自率領啊，今日嚟到現場，亦都抽中嘅幸運球迷啊，抽中嘅機會參加半場呢個遊戲嘅球迷，佢哋將會喺半場時間咧可以嚟到旺角大球場嘅草地咧做一啲嘅活動嘅。當然啦，我哋會等一等啦。因為咧，其實喺足球比賽當中咧，而家嗰個娛樂嘅元素好緊要嘅。半場時間冇理由叫喺現場球迷又好，喺直播球迷又好，喺度齋等望住一片綠油油嘅草地噶嘛。因為咧，現場嘅活動即將會開始噶啦。呢個時間咧，我哋即刻落去睇睇草地嘅現場情況。大家好，而家嚟到中場嘅有獎遊戲嘅環節，我哋收到好多觀眾參加。咁啊，大會呢係揀咗10位嘅幸運兒，而家呢我哋就請佢哋同埋曼聯名宿華倫西亞，仲有 Jeffrey 登場。May we have Manchester United legend Antonio Valencia and Jeffrey I and the winners of the giveaway game to come out to the pitch。掌聲歡迎兩支球隊進場。遊戲呢就非常之簡單嘅啫。咁啊，佢哋咧就會係分成2隊嘅，一隊呢就係由華倫西亞帶領嘅名宿隊，而另一隊呢就係由 Jeffrey 帶領嘅藝人隊。咁遊戲時間亦都係相當之簡單，3分鐘。咁啊，球員呢就排隊輪住，每人就射一球入去龍門，而每個隊員呢射完之後呢，就要執翻個波出嚟，就交俾下一位隊友再射嘅。如此類推，咁3分鐘之內射入得最多波嘅隊伍呢，就為之勝出㗎啦。我哋而家呢，就請2隊嘅隊長華倫西亞同埋 Jeffrey 咧帶頭開始啦。Antonio and Jeffrey, are you ready? And count down 3, 2, 1, start！我哋見到喺第一球波咧，華倫西亞咧就已經係中柱，不過 Jeffrey 咧係入波嘅喎。我俾掌聲啊 Jeffrey 啊，尤其是係支持 Jeffrey 嘅每一個你啊！兩隊嘅球員呢亦都係好緊張咧，係盡快呢係將個波呢係送入去龍門網裏面。當然咧，包括咗呢就係華倫西亞呢已經係第一次將個波呢係踢咗入去龍門網裏面啦。我哋見到 Jeffrey 呢亦都係相當之努力嚇，加埋佢嘅隊友呢，係盡快啊！我哋盡快，我哋都要即係俾掌聲咧，喺2隊咁多位嘅球員啊，因為咧佢哋咧要將個波射入龍門網裏面，啲其實就話簡單啫，但係其實絕不簡單。我哋都要睇埋我哋嗰個限時數啊，因為3分鐘之內要踢個波入去龍門網裏面咧，係要越多越好啦嚇。嚟到呢個時候呢，我哋時間咧仲剩翻2分鐘。咁啊，嚟到比賽嘅去到1/3嘅時間，最緊要呢就係多多益善啊！入波就唔怕多，最緊要呢就係可以將個波呢送到去龍門網裏面係最緊要喎。喺呢個時候呢，去到比賽嘅一半嘅時間啦。喺呢個時間當然啦，希望大家呢可以再一次俾鼓勵嘅掌聲2支球隊啊！好啦，嚟到呢個階段呢，仲剩翻分半鐘嘅啫，亦都意味住呢一場比賽呢，好快呢就會分出勝負啦。睇嚟呢2支球隊呢嘅入球數呢，可以話係不相伯仲啊！尤其是見到呢 Jeffrey 呢，亦都喺度俾啲指揮啊。2隊嘅隊長啊 Antonio 同埋 Jeffrey 呢，今日呢都係着上呢係佢哋支持嘅隊伍啊。咁 Antonio 呢，當然係支持曼聯，咁而 Jeffrey 咧今日就着起咗港隊嘅波衫。咁當然咧，既然係支持得港隊嘅，咁喺28段嗰邊嘅一班港隊嘅 fans 都要支持下港隊嘅噃。時間咧仲剩翻45秒，咁啊睇下呢個時候嗱，我哋見到 Jeffrey 已經俾啲
有啲 signal 咧，就俾一班佢嘅 fans 唔好咁靜尤其是旺角場雖然今日咧天氣熱辣辣，但係咧最緊要就係大家要俾鼓勵，時間仲剩翻30秒，咁到底鹿死誰手好快就會知道答案㗎喎。咁時間咧仲剩翻20秒嘅啫，見到咧就兩隊嘅球員咧都好盡力咧，希望可以盡快將個波踢入去龍門網裏面。哇！呢邊想點拐過咗華倫西亞之後送個波入龍門網裏面，仲有時間仲有8秒，7、6、5、4、3、2、1，完成 ，Time's up， 非常之緊張。我哋睇下明叔隊呢邊嘅入球數係幾多？聽聽咯噃 ，Legend 隊44 for Legend Team 44。而 Jeffrey 呢邊咧係29-29 ，That means the winner goes to Team Legend。非常之緊張，我哋不如俾掌聲兩隊嘅球員，都請10位嘅參賽者咧先翻去球場旁邊咧係欣賞下半場嘅比賽。And Antonio and Jeffrey, please remain on the pitch。我哋咧兩位嘉賓請留步。當然咧喺呢個時間，我哋都想同兩位嘅嘉賓傾下偈。咁咧邊隊贏輸都冇乜相干嘅，最緊要咧就喺近距離同兩位嘉賓咧係踢下波先至係最難得嘅體驗。咁趁呢個時間咧，亦都係睇下兩位嘉賓有咩説話可以咧係同我哋嘅年青球員講下。Okay, Antonio, welcome to Hong Kong. First half of the match was done. Do you have any words for the young players? Hello, Hong Kong. Good evening. Thank you for support for Manchester. I love stay here. Thank you for everything. Thank you， 我俾掌聲 ，Antonio Valencia。好啦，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哋都要捉住 Jeffrey 咧，係傾下偈。好多 fans 咧都好想聽下你把聲同埋見下你嘅。Hello， 大家好。Jeffrey， 我俾掌聲 Jeffrey， 魏俊生好嘛？我哋喺中圈呢個位置傾下偈。多謝。我哋今日4邊咧都有你嘅 fans， 開心都想聽下你有咩説話想同我哋嘅年青球員講下。好啊，香港隊勁啊！咁頭先個士氣十分之厲害啦，咁頭先上半場都十分精彩，咁希望 keep 到最尾，咁就係完美收場。Yes。今日喺旺角場嘅感覺係點？感覺大家成個氣氛係好刺激同開心啦，因為我自己算係第一次親身去現場睇波，咁所以係對於我嚟講好難忘，同埋係好刺激嘅。希望 Jeffrey 可以繼續帶領我哋咁多嘅每一個你去繼續支持香港足球。我哋俾掌聲，魏俊生 Jeffrey。拜拜。多謝晒。OK， 好。上半場嘅比分係1-0，領先嘅一方係中國香港 U16 代表隊。下半場嘅比賽亦都好快就會展開，唔好錯過啦！繼續支持港隊以及曼聯小紅魔。